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彼得幣家伙。咁首先講聲唔好意思啦，因為之前有啲私事比較忙，所以咧就少咗出片。咁嚟緊就應該會出翻密啲㗎啦。OK，咁今日嘅話題咧就係理解比特幣嘅先決條件。咁咧，究竟理解比特幣係咪要有一啲先決條件嘅咧？究竟係咪一定要有雙碩士學位咧？咁好多人認為咧，要明白比特幣就一定要識好多經濟學啊、密碼學啊、電腦科學啊啲咁嘅嘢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識呢啲嘢嘅話咧，我唔排除係會有機會有幫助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更加重要嘅嘢咧，就唔係技術上或者知識層面上嘅嘢。最重要嘅先決條件咧，我反而覺得咧係性格嘅特質同埋喺心態上。第一樣嘢咧就係理性啦。咁你要理解一樣嘢，顧名思義，梗係要有理性啦。咁理性呢樣嘢咧就唔係非黑即白，一係有一係冇嘅，而係咧要有足夠嘅理性，唔容易被情緒咧牽着走，同埋習慣咧凡事要保持獨立嘅思維，同埋要有批判性嘅思考。簡單嚟講咧，就唔係人哋講乜嘢你就信乜嘢。有足夠嘅理性咧，我哋就可以嘗試去用邏輯同埋第一原則去分析下，究竟而家呢一個金錢系統有咩問題咧？比特幣點樣可以有機會解決呢啲問題咧？如果冇足夠嘅理性嘅話，咁我哋只會將比特幣當係一個股票 number 咁樣去炒，咁樣去賭博。所以要有足夠嘅理性咧，你先至會見到其實佢係一場革命嚟嘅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好奇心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啲不問世事啊，又唔會想知道個世界點樣運作啊，每日就係如是者咁樣返工放工啊，食飯瞓覺啊，好似呢個世界乜差都唔關你事咁樣咧，咁你好難會去想理解比特幣係發生緊一啲咩事。而喺理解佢嘅過程當中咧，你一定係會問好多好多問題嘅。例如點解佢嘅網絡要用咁多電、咁多能源咧？點解佢係要限量供應嘅咧？點解數碼嘅世界度會有啲嘢可以保存到價值嘅咧？點解佢可以由零升到去十幾萬美元嘅咧？佢嘅定位係乜嘢咧？解決緊啲咩問題咧？咁要解答以上呢啲問題咧，就正正好需要好奇心咧去探索、去揾答案嘅。第三樣咧就係思想要開明。比特幣係一場顛覆性嘅革命。咁顧名思義啦，顛覆性嘅嘢咧就顛覆咗我哋人嘅世界觀，顛覆咗我哋對金錢嘅認知。如果咧你覺得一定要揸上手嘅嘢先有價值咧，咁你永遠都理解唔到佢。事實上咧，而家嘅港幣啊、美元啊呢啲，其實背後都已經冇咗可以揸手嘅黃金去 back up 㗎啦。如果你覺得咧，你出世到而家用嘅港幣或者美元呢啲先係金錢嘅話咧，咁你就永遠跳出唔到呢個框框啦。要理解比特幣咧，就要有開放嘅心態，接受到一啲新嘅事物，就會明白其實佢係更加 make sense 嘅一個制度。第四樣嘢咧就係正義感啦。比特幣嘅出現咧，就係正正要對抗而家呢一個咁不公平嘅制度。政府可以無限咁印銀紙，稀釋我哋手上嘅財富。通脹其實係一種隱形嘅偷竊，而偷竊咧就係一啲反人類文明嘅一啲行為嚟嘅。所以我哋如果有正義感嘅話咧，我哋更加會有大嘅誘因咧，去了解下而家貧富懸殊係點樣造成嘅咧？比特幣係點樣解決呢一啲問題嘅咧？咁樣第五樣嘢咧就係我覺得好重要嘅，就係謙卑。比特幣涉及嗰個層面咧好廣泛，有技術層面啦、經濟學層面啦、哲學層面啦等等。咁好多新手咧睇完幾條 YouTube 片咧，就覺得自己明晒，跟住就衝咗去炒，最後咧就輸到趴街。咁但係要真正理解咧，咁其實我哋係要虛心咁樣學習，承認自己有好多嘢其實唔識嘅，又或者係我哋咁多年嚟被灌輸嘅一啲概念其實係錯嘅。最緊要就係有一個不斷學習嘅心態，就好似之前講比特幣就好似洋葱一樣嗰條片咁樣，要一層一層咁樣去理解。
最重要嘅咧就係要 unlearn to learn，即係話要有一個謙卑嘅心去掉走我哋由細到大被灌輸嘅金錢嘅概念，而再學過一套新嘅更加 make sense 嘅概念。第六咧就係追求自由啊！比特幣最大嘅吸引力咧就係自由，你係需要有嚮往同埋識得欣賞嘅心，去了解呢一種唔可以被凍結嘅資產，你可以隨時隨地去同全世界做交易，無國界、冇審查。但係自由咧，同時意味着咧責任。咁所以我哋要保管自己嘅 private key 咧，我哋要為自己嘅財富咧負責。想追求真正自由嘅人咧，先會接受呢一種責任嘅。第七咧就係相信數學同埋邏輯啦。咁傳統嘅金融咧，我哋就係要靠信任政府啦。但係歷史一次一次咁話俾我哋聽，法定貨幣嘅系統咧係唔能夠持續落去嘅。每一次嘅改朝換代咧，都係換湯唔換藥嘅。咁而比特幣靠數學邏輯同埋博弈論啦，喺挖礦嘅算力啦、工作量證明啦、區塊鏈啦，全部咧都係同數學同邏輯有關嘅。咁冇人可以作弊嘅。要理解比特幣咧，你要有一種信念咧，就係人咧係會呃人嘅，但係數學同邏輯咧係唔會呃人嘅。最後想講嘅一樣嘢咧，就係想像力啦。如果冇想像力咧，你可能只會見到一堆數字，或者見到一個波動比較大嘅貨幣咁樣。但係如果你有想像力咧，你先至可以有機會咧喺唔同嘅角度咧睇到唔同嘅嘢。例如咧，你可能會睇到其實唔係比特幣不斷升值喎，而係咧美元不斷貶值喎。同埋咧，我哋有想像力咧，就可以睇到佢喺短、中、長期嘅未來，比特幣可能擔任嘅角色。咁今日嘅結論咧，就係要理解比特幣嘅先決條件咧，並唔係雙碩士學位，而係咧要有理性啦、好奇心啦、思想開明啦、正義感啦、謙虛啦、嚮往自由啦、相信數學同邏輯啦，同埋想像力。咁我哋嘗試下去調整自己啦，更加接近擁有呢一啲特質或者心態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嘗試去理解比特幣嘅運作同埋佢嘅哲學係乜嘢。OK，今日嘅分享係咁多，歡迎大家訂閱呢個頻道，下次見，拜拜。